電影就係畫影像同聲音啊，影音。咁一般大家都係比較着重畫面嘅，畫面係人都知㗎啦。咁樣聲音嘅嘢，通常一般觀眾嚟講咧，都覺得佢係應該有嘅。其實好多嘢，除咗對白之外咧，就係所有大部分，起碼80% 或以上係需要我哋後期製作人去整落去嘅。以前係冇現場收音㗎，後尾有咗現場收，好多導演啦就要嗰個氣氛，就要現場收音啦。但係以前我哋入行嗰陣時，絕無僅有嘅，真係冇㗎。除咗係電視台佢用錄影帶啊嘛，但係佢拍16米嚟，佢都有參考聲啫，即係唔用得嘅嗰啲聲，因為雜聲又多啦。因為你現場收音嗰 part 咧，其實最主要嘅 function 就係俾係收演員當時演戲嗰個情緒，係主要對白為主嘅。其他咧，所有嘅音樂啦，特別音效啦，或者係現場嘅移音效果啊，嗰啲嘢動作效果啲係收唔到噶嘛。咁所以佢其實有畫面係有個需要，係想強化，令到個戲係有真實感咧。咁你要喺後邊嗰度再做一啲 Foley 啊，或者環境聲啊，或者甚至到其他嘅 effect 嗰類嘅嘢啦。我哋港產片啦、粵語啦，佢拍出嚟嘅時候，好多香港演員係用粵語為主嘅，但係我哋基本上每一套戲都會做多一個國語版或者叫普通話版咁啊，國內版。咁個國內版一開始做，即係倒翻轉，代表我哋近乎成條現場聲係由零重新開始過，無論對白啊、效果啊，所有嘅音效都係由零開始再做過。我哋做效果嘅咧，垃圾房咁嘅火聲啦，燒，但係要跟畫面，即係嗰個火一路燒咧，即係燒，即係啲野火啊，即係啲武俠片咪成好多即係燒柴啊，咁你要加呢度，另外攞個擁抱一路扶落，即係跟住個畫面去做咯。嗱，你可以仲有啲雀仔飛，你哋有冇知道啊？厚啲啊，最好脆啲。係嘛？收買佬一樣，即係做效果就乜嘢都有噶啦，大水缸又有，爛車門又有。總言之，做到聲出嚟嘅就有機會嘅就攞入去噶啦，即係擠咗喺嗰個配音室入邊。咁啊，呢度就係我哋所講嘅 Foley 房啦。我會見到哇，好多唔同形式嘅道具啊，或者一啲可能有啲人會話垃圾，但係對一啲聲效嘅 artist 或者 Foley artist 我哋叫做，咁佢哋就當係寶嚟嘅每一樣嘢，因為佢每一樣嘢嘅放喺度都會有原因嘅，只係幾時用得着咁解嘅啫。咁做腳部除咗有，你會見到有好多嘅鞋類之外咧，喺有個鞋櫃啦。有好多男裝、女裝不同嘅，你見到喺個角落頭嗰度，可能會見到哇！你有好多廢紙喺度，你唔打理下呢個地方咁污糟嘅，其實係有佢嘅用處嘅。其實咧，我哋係創造一個聲音嘅，其實係草地去做一啲利器嘅嗡嘅一聲啦，咁啊咁樣拉出嚟咧，就係靠呢啲。咁啊，可以製造一啲聲音啦。聲多我一啲都唔買，你處理得好嘅話咧，多聲唔會過多，但係處理得唔好咧，多一粒我都嫌佢阻嘅。
今日我想介紹下就係一條海浪嘅聲音啦。咁海浪嘅聲音點樣做呢？咁我哋先聽聽現場本身收到啊。你會聽到依家呢個聲音呢，會比較平面啲，個層次感冇咁豐富嘅。好多人都會話哦，你哋都會有個 sound library 咁嘅嘢，咁我一定會有好多聲音喺裏面啦。咁啊依家我喺個畫面裏面去假設，譬如揾海浪聲嘅，咁可能裏面咧其實已經有千萬唔同嘅素材喺裏面。咁我哋會一路揀選一啲唔同嘅海浪聲音。咁啊開始聽到我做咗啲海浪嘅每一陣獨立海浪嘅聲音啦。但係你會聽到，咦有前面我哋叫做一啲比較白譜啲可能我哋畫面入緊嚟嘅海浪嘅時候，一啲水流聲嘅，我哋就會獨立做咗一啲個水落咗，個浪落咗向翻地平線之後，一啲水流湧入個沙面嘅聲音啦。咁你聽到一個獨立淨係呢個水流嘅聲音啦。跟住之後譬如我哋已經做好咗呢兩個 layer， 咁可能會聽到嘅就會我開始覺得，咦個層次感關於海浪嘅嘢都已經喺度啦，都好似幾好咯。咁我哋就開始會分開再着手做一啲現場空間嘅感覺嘅聲音啦。咁啊，你見到一條深藍色嘅，咁呢條咧係一條個空間輕微嘅風啊、海浪啊，少少愛嚟填滿翻個有一啲我哋平時都有少少術語嘅。平時頭先之前講凹咗，即係一啲冇咗嘅聲音，我哋彌補翻一啲想填滿翻個空間。咁呢個就係其一啦。其二咧，之後我哋可能會再有一條，好似我哋有咗海浪啦，有咗風啦。咦，我哋環境上做一啲畫外嘅聲音喎，我哋可以做下啲海鷗啊，啱啊！個海鷗咁可以製造翻一個比較生動啲，令到個畫面更加豐富嘅感覺。咁我哋就再創造一條海鷗嘅聲音。好啦，跟住之後我哋再夾埋一齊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有個對比啦。我哋聽一個以呢個示範嚟講，叫做暫時圓滿嘅一個 version 啦。咁我一開始已經聽到有個海水湧入，跟住慢慢海水滾動，跟住後面嗰陣浪開始慢慢由後向前，再撞落水面，水再湧向沙灘，跟住開始慢慢聽到有海鷗。咁個海鷗咧，因為係一個畫面以外，我哋唔可以影響到佢變成一個主角，所以我哋只可以好輕聲嘅係做一個感覺，而唔係做真正一隻海鷗喺面前飛過，就係咁樣。好似當年嗰陣時喺邵氏做一套《倚天屠龍記》嘅拉刀聲，其實現實嗰把刀係假嘅道具嚟。我哋要做一個聲，要佢咁威霸咁樣，去將呢把拉刀嘅出鞘聲做到佢好似好誇張。我哋就係做呢個聲去做咗，揾咗幾耐咧？一早，淨係去揾呢個聲都揾唔到。到第日咧，後尾將呢日時間佢結合咗個精華，去做咗一個聲，卒之個聲喺當年嚟講都獲得個最佳音效個。我覺得即係好似《捉妖記》咁咯，嗰啲怪獸聲咁，其實係即係當初係由零開始做起啊，點樣去襯托翻個角色啊，嗰啲性格啊，去做咯，咁就變咗呢樣嘢就要去揣摩咯，即係可能配嗰陣時個聲啊都要唔同啲啊，即係可能兇惡啲啊，就有配啲咁唔同嘅聲，然之後再加啲即係啲 effect 啊啲聲去溝埋去
融入咗嗰個畫面度咯。我諗就係嗰陣時做 Foley 做呢個狄仁傑啦，咁就做好多水啊，咁樣就即係要好多時間，同埋嗰陣時整到成個身都濕晒咁樣，一齊成班人一齊整咁樣，咁仲要走去西貢，即係去收一啲水聲咁樣，為咗呢部戲咁。其實後尾整出嚟真係好澎湃咁樣。嗰時幾多年前06年頭文字 D 嗰陣時第一次，即係嗰陣時仲後生啦，10幾年前咁啊。嗰陣時阿劉偉強導演就開拍頭文字 D 啦嘅香港版咁啊，第一次去現場將所有車去現場去 set 好晒咪，每一架車都去幫佢哋去錄一次音，跟住將再錄好晒所有嘅材料，再拎翻嚟錄音室之後，再重新咁樣去剪輯啊各樣咁啊，都喺嗰個年代都相信係一個經典啦。咁我諗，起碼我哋做呢啲要熱愛呢個電影咯，熱愛呢個聲音咯，因為每一套戲做嘅時間可能都比較長，我哋日日都睇呢套戲。如果你唔中意呢個工作，我諗你都好難做落去。